呢一刻，佢都仲未知道我係佢老豆。我諗住呃佢一世，反正我聽日就死啦。我寧願成世都用朋友嘅方式同佢相處，都唔想佢知道我係佢老豆。大佬啊，我大佢1、2日咋，鬼識做佢老豆咩？我講真㗎，時間過得好快啊！嗬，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嗬，眨下眼已經冇做嘢3年啦。呢個係我30歲之後做過最好嘅選擇啊！我哋男仔蚊嚟㗎嘛，得7日命㗎咋。咁即係我過2日都要死啊？係啊，好快死㗎咋。出世學飛求偶生仔，咩都做齊啦，仲有咩可以做？係啦，你煲過嘢未啊？唔係特別即係感興趣咯，因為我對繁殖啊、生仔嗰啲，我覺得冇話一定要。我諗到啦，我臨死之前教你屌閪啊！我哋超興奮喎，先生。喂，屌一講就有女啊！喂，有蚊啊！喂，你聽我講，做蚊一定要交配。我喺你呢個年紀嘅時候已經繁殖咗啦。你而家幾大啊？喂，你而家幾大啊Day 5。Day 5，你細我2日嘅啫，你時日無多噶啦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所以你要跟我過去一齊屌閪咯，我教你啦。所以我想好似佢咁啊！哇，就咁啊，衝埋去嗰啲人類嗰度，就吸佢哋血，好咁刺激啊！你有冇試過啊？我梗係冇試過啦，我哋係男仔蚊嚟噶嘛，都唔係女仔蚊，點會無啦啦想吸血啊？你都冇試過，咁冇人教到我啊！我自己試下。喂，唔好啊！你得翻2日咋，唔好嘥時間做埋啲無謂嘢啦。你得翻1日添啦，唔好嘥時間喺我身上啊！喂，你搵其他嘢做啦！我冇其他嘢可以做啦。我可以做啲咩咧？我諗到啦，我可以舉高張被，想像自己係直升機，然後不斷旋轉產生氣流，整暈啲蚊，咁佢哋就唔會嘈咯。得返1日，我想做啲有意義嘅嘢，不過佢都係。對唔住，冇嘢。其實我係想搵啲刺激感咋，因為我唔想好似好無聊咁樣咯，即係我明啊。其實我同你一樣嘅喎，我哋都係搵人生意義啫嘛。得啦，去啦。我講真㗎，你去啦。不過玩，自己小心啦。一定小心。我而家咧唔止識上下飛嘅，我走路飛都得嘅。得啦，勁啦。咁我去咯。去啊！
眼前嘅細蚊仔好似揾到佢餘生嘅意義啦。作為佢老豆，梗係感到好高興啦，梗係感到好高興啦。喂，你知唔知啲蚊咧，淨係識上而下咁飛嘅，佢唔識左右咁飛㗎。係啊，只要我上而下隻手係拍落去咧，都死撚緊㗎。係啊，喂，有一隻啦，喂，又有一隻飛嚟啦。你示範唔好啦，喂，我唔想殺生喎。咁我有咩好處先？真係？嗱，你話㗎，咁我嚟啦喎。好咩啊？左右飛啊！啊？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係咪捉到啊？哎呀，佢斷咗隻腳添。咩話？要我了結佢？咁又係，蚊唔算殺生啦。阿彌陀佛。Your leg! No problem. 我照顧你，我帶你日日㗎嘛。Thank you. Thank you. 傻嘅，我 thank you 你就真。